哥喺呢一方面咧，你自己點樣睇啊？你覺得文字帶俾你一啲咩嘅力量，令到你可以去更多嘅自由嘅空間，得到更多嘅自由空間，去讓你喺靈性上嘅開悟啦，或者係去同外在嘅世界去接軌。我記得我哋中二嘅時候咧，忽然間立志，我將來做乜好咧嚇？嗰陣時我係好想做作家，好想做一個小説家。我嘅崇拜嘅對象咧就係Somerset Maugham毛毛係英國嘅一位小説家啦，但係佢又唔係淨係寫小説喎，佢乜嘢都寫嘅，寫影評啦，寫樂評啦，寫新聞政治評論啦，寫長篇小説、中篇小説短篇小説，寫詩、寫散文、寫廣播劇，哇乜都有嘅，而且咧佢係乜嘢口味都啱嘅，high brow、middle brow、low brow 都實晒，即係話咧你要求好高嘅，又啱睇，市井之徒又啱睇，乜鬼都有。佢係環遊世界，寫好多喺世界上好多嘅天文，哇！我呢世我就想咁啦嚇，咁仲話佢好多產嘅，寫好多咁書。而家嗰啲係好過癮，睇上嚟咧，你係愛不釋手，一路睇落去嘅。我就好想做個咁嘅人咯，即係唔係好似莎士比亞咁嘅樣。你做到啊？希望做到一啲啦嚇。咁就所以文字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魔力。咁我都係諗住我呢一世咧嚇。我都中意畫畫，但係我其實畫畫唔係咁得嘅。我中意音樂，但係我音樂完全冇音樂細胞嘅。文字就唔同啦，文字係我嘅世界嚟嘅，我覺得。咁文字係有魔力嘅。如果而家我做過電視嘅編導啊，我拍過電影啊嗰啲咧，我俾個電影嚟睇咧，我係哭死咗嚟嘅。好簡單，你將《射雕英雄傳》拍成電視劇或者電影咁咧就完全係兩件事嚟㗎啦。因為《射雕英雄傳》咧就裏邊嗰啲角色咧，你係喺呢度想像嘅，即係作者金庸咧就喺度表達出嚟，你自己個人創造自己嘅男主角、女主角。但拍咗出嚟咧，我就揀咗邊個做乜，揀咗邊個主角、女主角，就限死咗你。所以文字對我嚟講咧，就係有無窮嘅空間可以傳達一啲俾人哋想像咯。咁我一路係研究寫詩啦，雖然我唔識寫詩，即係唔識寫詩都寫好多嚇，但係我知道我完全唔入流嘅嗰啲。咁我就覺得，即使係到咗而家，我哋冇人睇書啦，我哋咁講啦嚇，啲文字墮落啦，我哋成日都話啲人唔再重視寫嘢咁樣，但係原來文字喺我哋生命裏邊，即使係未來好耐以後咧，都係好重要嘅。人同埋其他動物嘅分別咧，就因為我哋有語言啊嘛。對我嚟講咧，精煉嘅文字咧，我所謂文學啦嚇，精煉嘅文字咧係生命裏邊最精彩嘅一種表達方式咯。